總價90零萬。今日同大家分享雅居樂半山中心城一套4房嘅，而且咧佢大廳咧係南北對流，層高咧去到4米高嘅一個層高，非常之實用。包括嘅話咧，你而家目前見到呢個成100平方嘅一個大花園咧，亦都係送埋俾你嘅。我哋見到呢邊嘅開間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大啦，單邊位，而且私密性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噶。住1樓嘅話咧，好多人擔心就係一個私密性，相信大家望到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覺得比較舒服啲嘅。咁我哋入翻嚟啦，咁佢除咗花園嘅話咧，呢邊嘅話亦都係留咗個露台喺呢邊啦。大廳嘅話咧係餐客一體一個橫廳設計嘅，係去到差唔多有35平方啊。呢邊過翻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入戶門嘅位置啦。咁佢係1樓嘅位置，所以咧呢邊過翻去咧就係我哋嘅大堂位啦。咁過翻嚟睇翻呢邊啦，我哋廚房位置嘅話咧，亦都有差唔多5個平方啦。出邊嘅話係有個生活露台嘅。咁後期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封翻個生活露台啦，將個廚房嗰幅牆擴翻出去。咁我哋嚟睇翻啦，呢邊嘅層高係咪非常之高咧？咁1樓嘅優勢咧，亦都係層高比較好，因為咧佢兩邊嘅話咧，咁佢係對流嘅，採光亦都係唔錯噶。再過嚟啦，我哋睇翻咧，我哋呢套房咧係4個房間2個衛生間啦，每間房間嘅空間咧，亦都係相當之通透嘅，而且咧佢層高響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所以咧覺得間房間咧更加大啲哦。有冇見到啊？好似咧呢啲咁嘅房間咧，你隨便話放2張嗰啲咁嘅榻榻米床啊，或者啲兒童床嘅話咧，咁佢都唔會話到頂啦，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客廁嘅話咧，就係響呢邊哦。客廁嘅位置咧都接近有差唔多6個平方啊，非常好用哦。北邊嘅仲有一間房間咧，我哋每間房嘅採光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通透嘅。而且咧，雖然對面係樓啊，但係佢嘅採光咧，亦都係唔差噶。雖然我哋呢一套無區房係完全冇裝修過，今日嘅話咧，亦都係一個陰雨天氣啦，但係呢邊嘅採光咧，亦都係唔錯嘅。主人房方面啦，咁我哋見到咧，佢而家目前咧係比較細少少啦，15個平方啊，但係咧呢個飄窗咧係可以拆嘅。咁擴展多3-2個平方啦，望翻出嚟我哋花園呢一邊，亦都係算比較開揚啦。而且咧呢個位嘅話咧，周邊我哋望到佢私密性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哦。咁呢套房嘅話咧，單價嚟講先係7000幾蚊，南北對流嘅一間4房啦，送咗個成100平方嘅花園俾你。屬於非常之稀缺嘅單位嚟嘅，而且咧響雅居樂半山中心城嚟講啊，呢個5年嘅一個次新小區咧，周邊保養亦都係相當唔錯嘅，而且咧呢邊嘅入住率亦都係相當之高喎。首期嘅話咧10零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大花園嘅4房啦。如果你想揾一套大花園嘅4房咧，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睇樓嘅。